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貝蒂不想去睡覺。各位小朋友，瞓覺嘅時間到啦，但係小貝蒂佢唔想去瞓覺啊！究竟佢仲想做啲乜嘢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。而家已經係夜晚，月亮都出咗嚟啦。貝蒂佢喺佢間房嗰度玩緊玩具。大嘴鳥先生同貝蒂講：貝蒂，你瞓覺嘅時間到啦。但係貝蒂聽到呢句之後，就即刻大叫：唔要！我唔要去瞓覺。咁貝蒂，你想做啲乜嘢啊？我仲要吹笛、打鼓、敲木琴，仲有吹喇叭。貝蒂要玩晒佢所有嘅樂器，直到佢好眼瞓，終於打喊路啦。大嘴鳥先生同佢講：真係好好聽嘅音樂啊！不過你而家一定好攰，或者你而家應該要瞓喺你嗰張好軟綿綿、好溫暖嘅床上面。而家好好咁瞓一覺，聽日你仲可以玩樂器㗎。但係當貝蒂聽到大嘴鳥先生咁講之後，佢又即刻大嗌：唔要！我唔要去瞓覺。我而家想做，究竟貝蒂唔瞓覺，而家仲想做啲乜嘢啊？我唔瞓覺，我要去畫畫，我要畫花花，畫一隻恐龍，畫一隻蝴蝶，仲有好眼瞓添，仲有怪獸啊！貝蒂一路畫一路畫，直到貝蒂佢又再打喊路啦。大嘴鳥先生見到貝蒂咁，佢就同貝蒂講：你嘅畫真係畫得好好睇啊！不過你而家一定好攰，好攰，或者你而家應該要去攬住你隻紅啤啤去瞓覺，好好咁樣瞓一覺。聽日你就可以好有精神，畫好多幅畫噶啦。但係貝蒂冇理大嘴鳥先生啊，佢繼續玩玩具。佢要攞起佢嘅汽車，攞起佢嘅大貨車、火車，仲有火箭。貝蒂一路玩一路玩，直到大嘴鳥先生忍唔住啦，佢大嗌：停啊！你而家要瞓覺，瞓覺嘅時間就係要去瞓覺噶啦。所有嘅玩具都要放喺個玩具箱度。聽日你仲可以玩，但係而家你就要即刻上床瞓覺。不如喺你瞓覺之前，我講一個睡前故事俾你聽啦。貝蒂聽到大嘴鳥先生咁講，佢好安靜咁樣諗咗一諗。貝蒂好開心咁樣講：好嘢！原來貝蒂係好鍾意聽故事噶。貝蒂聽得好開心啊，於是佢聽完一次又一次再一次，直到佢貝蒂終於瞓着咗啦。成個環境都好安靜。大嘴鳥先生細細聲同貝蒂講：貝蒂，晚安啊！但係喺呢個時候，突然之間，哎呀！所有嘅玩具冧晒出嚟啦！貝蒂成個人醒晒。Oh no！又要再氹多一次貝蒂瞓覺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。
呢個小貝蒂成日都唔肯去瞓覺。其實到咗瞓覺嘅時間，我哋真係要去瞓覺㗎啦。我哋可以早啲瞓，唞足精神，咁樣第二日先有精神去做多啲唔同嘅活動㗎嘛，係唔係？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鍾意我今日分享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